咁呢，就天色已晚，我應該去瞓一瞓覺先啦。咁趁仲有少少時間，整理一下呢度啦。攞返我箱呢？冇嘅，我箱啊喺度。好啦，咁擺個箱喺呢度啦，整理一下。窗嘅話，燒多少少沙啦。係啦，之前揾返嚟嘅煤炭，咁都整光啲間屋啦。咁啱啱先發現原來好暗，出面都睇先啦，出面都放返啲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多咗啲玻璃之後呢，就可以整一樣嘢叫做玻璃窗，冇錯啦，整夠半色啦。好啦，咁樣就可以將啲窗擺喺呢度啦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呢，你都見到我係換咗個材質包嘅，呢個係中古嘅材質包。我係幾中意用呢個，咁所以係咯，換咗呢個材質包。咁好啦，差唔多要瞓啦，咁就整咗一個魚竿先啦。魚竿係咁樣打斜，跟住咁樣，係啦，魚竿。跟住都將啲蘋果啊、雞蛋打返低啦。水桶都可以擺返低。好啦，瞓覺。咁到咗朝早啦，我哋去釣魚啦。
蜘蛛同 creeper， 仲有弓手，唔係弓手都怕太陽，但係蜘蛛同 creeper 就唔怕，所以蜘蛛唔會受到早上嘅影響。點解會唔打人嘅？好驚住 creeper 過嚟偷襲。只要咁樣推住嚟行呢，佢就會以為揸唔到你，所以就向前追返你，跟住你就可以咁樣殺到佢。好啦，咁響呢個材質包度呢，鐵係咁嘅色嘅。咁我之前伐木嗰陣喺呢度發現到，所以就過嚟掘返。露天嘅鐵比較少見，但係露天嘅煤都幾多下㗎。係啊，另外呢，大家見到我呢度有一排嘢啦，其實我可以刪咗佢嘅，但係我要話俾大家聽，我有呢樣嘢。咁呢樣嘢叫做 too many item。咁如果你哋想要呢，都可以喺下面留低留言啦。咁我可以俾嗰個網址你哋，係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我習慣咗開住咯。仲有就係左上角呢都有個地圖，都係一種叫做毛嘅嘢嚟嘅。毛就即係響 Minecraft 原裝以外嘅一啲，例如物品啊，或者好似啱啱我哋隔離我呢個背包隔離呢啲嘢咁，可以方便自己攞。仲有就係地圖啦，會方便自己。好啦，我哋釣魚。釣魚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掉個魚竿出去，跟住呢就要等佢沉，好似而家咁，咁就釣到條魚啦。生魚嚟嘅，就都可以食，但係飢餓度冇補得咁好。所以呢，釣魚係好好玩之餘呢，係可以好確保咁自己啲糧食會充足嘅，又唔嘥飢餓度喎。你殺一隻豬、殺一隻牛，佢都多多少少會嘥你少少飢餓度，加埋你走嚟走去啊，掘礦啊、掘嘢啊嗰陣，就加埋會扣返你啲飢餓度咯。但係呢個釣魚唔同咯，你就咁企喺度，執住啲魚竿，只不過係要嘥少少時間。係啦，第3條。第4條。話說呢，前一排即係7號嗰日，6月7號嗰日呢，就原本要鋪一集嘅，鋪第6集嘅，但係就冇鋪到。咁今個禮拜就補返上個禮拜嗰一集咯。咁即係今個禮拜鋪2集。咁唔好意思啊，要大家等。咁我考試冇辦法，咁費事啲成績唔好啦，咁我又唔俾玩啦。咁如果你有時釣魚呢，即係釣一陣都冇有反應嘅話呢，就可以換個位置啊，或者掹返佢，再拋個出去都得嘅。
一定要趁佢一落去嗰一下就開始按，如果唔係呢，會你再按呢就冇反應啦。仲有一樣嘢啫，就係你魚竿啦，你可以愛嚟飛過去啲生物度，拉佢過嚟。試多次，係啦，拉咗噶啦，但係佢喺水度，所以冇乜力咁解。咁變咗你例如同僵屍啊、弓手嗰啲，可以拉佢過嚟再打佢咁咯。咁就翻少少沙啦。我落礦洞呢就好中意用到沙，因為佢個預設呢，沙係會向下跌到跌到最底為止嘅，所以呢，沙呢可以確保我個 block 去到最底先停。咁呢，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